今日咧，我哋介紹咗新款嘅智能櫃。咁呢個智能櫃咧係用一個我哋叫超高頻嘅技術去做出嚟嘅。咁啊，其實好簡單嘅。呢個話明係智能櫃啦，我哋做咩嘅咧？就可以保管啲鎖匙啊。咁你會見到，咦咁細個智能櫃可以擺幾多條咧？可以擺到過百條嘅。咁嗱，咁啊點做嘅原理？嗱，我哋做一次示範俾你睇咯。話明呢個係智能櫃，當然啦，而家新嘅智能就係用手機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話其實咧我哋個手機裏邊咧有個 app 嘅。咁喺呢個 app 裏邊咧，我哋先申請咗先。你要有個權限，當然啦，你申請咗，當然你申請，譬如我今日我要開呢個櫃喎，咁你申請要預先申請，申請咗之後咧，咁你睇下你個老細批唔批啦？咁當然啦，你話喂我冇老細嘅，咁我哋可以慳咗呢一步。但係當然，如果有老細嘅咧，就睇老細 approve 啦。佢 approve 咗，你今日星期四可以去開櫃喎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只要佢攞咗個權限，佢嚟到呢一度咧，佢就喺呢一個櫃裏邊咧就我今次咧我要攞鎖匙。咁你鎖匙你要出咗個二維碼出嚟，咁你用你頭先嘅手機掃一掃二維碼，撳確定。好啦，佢就彈開啦喎。但係當彈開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死啦！我攞邊條鎖匙咧？你插咗咁多喺度，你行埋少少嚟睇咧，你見到呢條鎖匙咧，其實斬緊燈嘅，就話俾你聽，喂，你攞呢條鎖匙係正確條鎖匙啦，咁啊整佢攞出嚟啦。咁如果你攞錯咗會點咧？攞錯咗，當你一閂門嘅時候咧，個熒光幕就話俾你知，喂，你攞錯咗鎖匙啦，唔該你開翻道門，攞翻啱條鎖匙。OK， 嗱，見到佢斬燈嘅吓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好啦，我閂門咯喎，一閂門，跟住咧，成個過程就完成咗啦。嗱，咁佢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話借出成功嘅。點解話會出呢個版面咧？就話如果你攞錯咗條鎖匙，佢呢就係提醒你，喂，你攞錯咗啦，唔該你攞個條啱嘅鎖匙。咁呢個櫃咧就話，當第一佢係有一個叫 security high security 啦，你係要攞個權限授權，你先可以開到呢個櫃嘅。第二，佢呢個咧仲有個保險嘅機制，驚你攞錯鎖匙，佢最後就提你，喂，嗱盞燈提你啦，嗱呢度咧就係盞燈斬啊，你攞斬嗰個喎。但當個同事哇，我好似我咁大年紀，哇老眼昏花睇唔到，唔緊要。當你閂埋佢嘅時候，個櫃自動再掃一次，佢同你喂，頭先你攞條鎖匙錯㗎，唔該你攞翻嚟啱㗎啦。所以呢個有3重嘅保險喺度嘅。